嗱，有金銀花，有韓買呢菊、只啊嘛係嘛？開菊隻。各位網友，大家好！近排真係熱到人都就嚟用啦，所以今集呢，我哋就一次過整菊花茶同埋菊花涼粉，大靚正咁消暑啦。咁如果認為食譜夠晒合時，睇得開心又幫到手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咁就更加廣結善緣噶啦。究竟好唔好食咧？你睇個樣，OK 喎，真係涼粉嗰隻質感嚟喎。好啦，我哋又嚟到街市啦。咁除咗咧嚟街市要帶大家買菊花同埋涼粉之外咧，當然有時見到啲得意嘢都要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啦。你睇呢條生魚王啊，幾大條生魚？係啊，幾好睇啊！嗱，有金銀花，有韓菊買呢只啊嘛係嘛？開菊隻都得。嗱，韓菊有大粒，金銀花得㗎，金銀花白菊花得㗎。好㗎，呢只唔係要咁多啊。係啊，咁咪用韓菊咯。呢只香啲。10蚊雞有交易，呢個係咯。夠有冇白涼粉賣啊？有。點賣啊？白涼粉一盒，10蚊一盒。如果一盒夠咯，試下先。啱3隻。好，唔該。多謝晒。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嗱，今集咧我哋非常之咁熱啊！咁我而家個溫度咧，屋企都成33度啊！咁其實室外去到35、6度嘅，而家係酷熱天氣就現正懸掛嗰隻。所以今次咧，我哋做一個可以兩食嘅一個涼茶或者係叫做涼粉啦。用嘅材料就有呢兩款嘅。咁呢一個咧就叫韓菊啦。今日應該有外景俾大家睇到。咁啊10蚊有一包。咁啊有啲網友咧就會話10蚊即係有幾多啊？咁啊好緊要㗎，我哋對分量。所以我都準備咗個磅，即刻磅俾大家睇啦。咁啊連埋佢一齊磅就40 gram， 即係兩兩咁上下啦，咁呢啲記得係韓菊，因為韓菊咧同其他菊花嗰個效果咧係唔同，係特別係有啲清光啊，又下火清熱嗰啲效果嘅。嗱，不過用佢嘅時候咧，我哋即刻要做咗呢一樣嘢先，就係要去洗菊花。咁洗菊花咧，其實人人咧都洗法唔同啦，有啲係直情唔洗，好多人驚嘅。咁我建議大家咧都要洗，嗱咁啊倒晒出嚟先啦。跟住之後咧，嗱有睇我上次一個進階版嘅菊花茶，就加埋一啲嘅好勁嘅藥材啊。咁啊唔好理啦。咁呢度咧，嗱使唔使知啊？得翻好少嘅啫。咁啊，亦都係韓菊嚟嘅。不過咧，嗱其實呢啲咧，我哋喺藥材鋪買嘅，個樣同埋味道咧都唔同，特別香啲。因為佢個 workload 夠啊，即係叫做換貨換得快咧，就會好啲啊咁。同埋咧，呢啲菊花咧，定期咧，人哋藥材鋪咧，如果你係識嘢嘅話咧，一般都會定期攞出去曬嘅。至於曬個地方乾唔乾淨，有冇塵咧，我相信大家都有啲人會見到喺街市出邊門口啊，都幾多人行嘅地方咧，都會擺喺度曬，甚至乎係唔甩過嘅。所以我建議大家咧，一定要學識點樣洗。咁啊，洗呢啲菊花之前咧，一定要俾闊嘅空間啦，同埋多啲嘅水。咁啊，最好咧就浸佢一陣。如果佢有其他啲藥啊稀釋佢又好，浸軟咗啲菊花咧，先至會可以洗到佢裏邊嘅。咁期間咪過翻幾次水啊，揸下佢啊，換下水咁啊。咁啊，唔好浸得太耐，因為咧浸一浸佢都會出咗啲味嘅。咁啊，志在咧俾多啲水浸走啲沙塵，咁你就會飲得安心啲啊，乾淨啲咁啦。洗乾淨晒啲菊花，跟手我哋已經煲得噶啦喎。嗱，咁我哋咧就用2000咁上下嘅滾水嚟嘅，咁啊方便大家知道個份量啦。咁你可以咧2000再多啲都冇所謂嘅，係啊。咁我哋最好就跟住呢個份量差唔多啦，因為我驚你哋嗰個味咧未必夠出啊。即係我呢度40克左右嘅啫嘛，菊花。咁我哋又要做兩樣嘢，攞1000毫升倒攞嚟做啫喱涼粉，另一邊咧就要嚟做菊花茶咁。嗱，咁我第一個步驟咧，一定要去煲翻滾啲水先，因為咧我哋啲菊花咧唔想佢滾太耐。嗱，即刻嚟啊！好快脆，又水滾啦。咁啊，水滾起咧，我即刻咧落埋啲菊花落去，第一時間咧就叫做揚開佢，令到我哋啲水咧盡可能有多啲嘅空間咧，同啲菊花去接觸。
咁你啲菊花個味咧就會容易出啲咁樣啦。跟手咧就落埋啲冰糖落去咯。想明目啲咧，呢度有10零粒，大概係2-3克左右嘅杞子，用翻一個滾嘅火力啦，即係中火咁上下啦。我哋滾幾耐到咧？咁啊，5分鐘。好啦，5分鐘嘅中火咧，即刻熄鬼咗個火佢啦。呢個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叫做煲好咁滯噶啦。係啊，因為真係唔使煲咁耐嘅。我哋呢一下咧攪一攪佢，令到佢啲菊花咧更加之循環壓翻喺底。咁之後咧，嗱，你會覺得，咦，啲菊花滾得多5分鐘，會唔會未出夠味嘅咧？嗱，咁啊應該就會未出夠味嘅。所以咧，我哋攪勻咗啲冰糖啊，冇晒啲一粒粒嘅嘢咧。我哋就冚翻個蓋，由得佢咧就去焗多15分鐘，等嗰啲菊花出下味先。好啦，啱好15分鐘之後，大家咧已經係完成咗呢個菊花茶噶啦。咁啊，其實咧你可以焗得再耐啲啊，當然，但係你越焗得耐咧，大概30分鐘咁上下咧，佢隨時咧會有啲澀澀地嘅味道啊，因為佢啲花托嘅問題。所以呢個步驟我哋做啲咩嘢咧？嗱，我哋喺30幾度高溫啊，我哋一嚟一定煲定啲熱水嚟煲啦，二嚟咧我哋唔想喺個廚房度咁鬼熱啊嘛。咁而家仲出晒煙嘅，唔使放涼嘅，咁啊直接咧就去隔一隔佢。咁啊，你有啲菊花茶咧就會冇咁澀啊，好飲啲嘅。係啦，咁啊呢個時候咧，你想留翻一啲嘢做裝飾咧，即係嗰啲杞子啊啲，你就唔好話隔佢住。係啊，即係我哋平時咧喺公司叫隔渣咧，都一定會咁樣壓佢嘅。咁啊，令到佢裏邊啲嘢都會留晒喺度。咁我哋咧想留翻啲想靚啲嘅話咧，留翻呢啲完整嘅杞子啦，同埋一啲嘅菊花先。咁啊，隨時咧個底度咧，甚至會有啲可能有少少沙都會嘅。所以到最底嗰度咧，我哋就唔好話倒埋出嚟咁啦，隔咗啲菊花茶先。將菊花壓晒渣，就會變成呢2攤嘢。咁呢啲菊花有咩用咧？一陣咧就等翻去綠在區區回收去環保，咁就更加即善即得噶啦。嗱，咁啊跟住呢一度咧，我哋就要去做一啲嘢做啫喱啦，有一啲咧就要嚟飲。咁啊即刻攞翻啲器皿先。整好晒杯菊花茶，終於就嚟到整涼粉嘅時候啦！嗱，首先盡可能用同一個牌子啦，咁呢一個就白涼粉啦，喺一啲雜貨鋪就買到噶啦。嗱，咁嘅用法都好簡單嘅，咁佢有晒說明書啦，咁你就算呢度睇唔明嘅，咁啊即刻睇我啦。嗱，呢度100克，我將佢斬咗一半就50克，就有1碗咁上下。其實你同一個牌子咧，差唔多粉落去開水咧，都係差唔多。不過如果你用第二啲牌子做落去咧，就好麻煩嘅。有啲凍水落先得，有啲用熱水落先得，比較難去勻循嘅。咁啊，盡可能跟住牌子啦，同埋個份量。呢度50克嘅粉，即係呢一度嘅半包，夠做2次噶啦。對應住個份量係咩咧？就係呢煲茶。呢度咧總共就有1250或者1200咁上下啦，呢包菊花茶。OK， 嗱呢啲就我哋自己飲啦。所以點解條方咧就係人人都唔同嘅，但係我就跟住佢個比例嚟去做。之後咧，我哋呢度咧咪有啲嘢未洗嘅，係啊，特登就用翻晒佢啊嘛。咁我哋用1250落咗少少落去先，大概咧係一半咁上下啦。最緊要有足夠嘅水分。咁啊，順便照隔一隔啲渣。之後咧，我哋過翻嚟呢一邊先。咁其實咧，如果你個器皿咧越窄咧，仲會好啲添嘅。一路揈落去咧，一邊喺度咁去攪佢，盡可能咧唔好俾佢停止，咁你啲嘢咧會容易勻循啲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呢一個涼粉嗰個用法咯。因為其實如果你用魚膠粉啊、魚膠片啊、啫喱粉咧，全部啲成分唔同咧，隨時咧會搞到你嗰個稀結度啊、凝固程度咧，搞到好似成個石頭咁啊。咁啊，你玩得開呢啲粉多咧，你就知啊。嗱，跟手咧，嗱，我哋撈咗一半嗰啲粉撈溶咗啦，先加翻落去。咁跟住咧，我哋就要開翻大個火。因為呢啲粉未熟嘅，咁我哋大概咧要滾佢，說明書都有講啦，滾佢半分鐘啊至1分鐘咁上下，目的咧等啲粉熟嘅啫。嗱，滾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放翻涼佢轉器皿噶啦。我呢啲叫做可以高溫用嘅一啲玻璃啦。吹到佢咧，稍為仲係暖啦，望個面咧開始咧會張住噶啦，即係佢將會咧開始凝固。咁我哋咧試下搏一搏啦。
夾個花型落去，睇下佢認唔認到啦，試一試嘅啫。嗱，佢都未夠硬，所以大家如果想擺得佢更加之靚嘅話咧，就再擺多佢一陣，回復翻去一啲再涼啲嘅情況咧，佢落到去嘅時候咧，佢先至可以凝固到喺度一層，夠涼咧就可以擎到佢咯。示範翻我最新研發嘅一個急凍方法嗱，我差唔多完成，由得佢再快啲凍，揾啲水撞佢先。咁大個盤咧，好難去將佢浸住。咁我哋用側邊啲水咧，將佢盡快咁降溫。好啦，洗好晒啲嘢咧，約莫咧我就用一個水冷嘅形式啊，咁就雪咗大概1個鐘頭都冇啊。係啦，咁我睇下咩環境啊！我哋大人做大事，唔呃人嘅。嗱，呢一個就係我自己做嘅水冷，啱啱應該拍咗一啲揾啲冰啊咁去坐住佢。係啦，咁啊，由於洗嘅時候咧，以免有啲洗潔精彈到過去度冚咗啲蓋。咁我哋就現場睇下佢咩狀況啦。其實好多人咧，我哋睇咧就係睇咩咧，就係現場感咯。我哋唔係做後期配音咧，所以除咗一鏡過之外咧，係冇得呃人，因為要聲音同埋你個刀工一齊配合噶嘛，冇，所以有啲網友問我，誒，你錄音錄得幾好喎，配音咁樣，咁其實係冇配過音啊，直情現場做俾大家睇，衰就衰，唔衰就算啦。之後咧，我哋做翻個刀仔啦，咁我哋即刻咧可以望下，嗱，我啲菊花咧都凝固咗，咁上下應該喐到噶啦。咁我哋為免佢安全起見咧，喺個側邊度咧 cut 一 cut 條邊佢。咁只要你係膠同埋啲玻璃器皿嚟到咧，應該就冇問題嘅。咁我哋最緊要睇咩咧？睇下佢嗰個震彈效果會唔會實的死晒啊！其實有啲人咧喺度呃鬼佬咧，又話點樣好食點樣好食，攞嚟畢出嚟俾大家睇咧係石頭啊嘛。咁你見佢咧嗱，我跟翻張方差唔多嘅啫，咁又唔使任何技巧啦，跟方咁去比例，咁就做到呢個效果啦。我都唔知得唔得㗎啦，得唔得唔得咯，唔得就再整個嗱。咁啊最緊要係食呢個嘢咯。嗱，我好彩啫，呢個波兒到個效果咯。咁我哋啲菊花咪咁啊。係嘛嗱？咁我哋睇下你想要幾大粒啦，大粒啲咪直車落去咯。咁我就想佢咁樣打橫嘅，希望佢咧咳下嘅時候咧就唔會話頂住咁啊。嗱，拖咗啲菊花出嚟嘅，咁之後咪照樣咁樣開咯。咁即係個意思咧就係大概個零鐘咧，我哋已經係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噶咯喎，所以都幾方便係嘛嗱，畫到識 Sir 嘅，唔係呃你嘅嚟嘅。咁啊，所以識睇叻仔啊，梗係睇我哋啲現場感啦。嗱，你睇下我哋就埋個鏡頭，刀切到嘢，同埋左手都應該仲得，係嘛？嗱，咁啊雪凍啲就更加之好食啦。用水冷嘅方法咧，大概真係1個鐘頭到已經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嗱，得唔得？跟翻我嗰個比例 OK 啊，記得跟次序落啦。如果唔係，我驚你溶得唔均勻咧，有啲位咧會硬咗啲啊咁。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咁簡單有飲有食嘅一個涼粉兼呢一個菊花茶。咁我已經準備咗啲蜜糖噶啦，所以我哋唔使整嗰啲糖水啊，用蜜糖最好。呢個牌子 OK 嘅，係啊，真蜜糖，夠晒潤又清熱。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嗱，做得咁多嘢，雖然我呢片真係長啦，好多網友都知啦，所以新網友嘅舊網友都要啦。咁啊，幫到手。千真萬確，我哋唔做後期加工都做到呢啲效果，大家又睇得開心，學到些少嘢嘅話咧，記得俾我 like。今日拍片真係唔容易，仲要冇人睇就好慘啊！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啦！究竟好唔好食咧？睇個樣未夠凍，雖然但係都要試一試先。OK 喎，真係涼粉嗰隻質感嚟喎，唔會話好似有啲啫喱粉咧，好死。呢隻 OK， 加啲蜜糖搞掂，唔使教糖水。拜拜啦〜